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。喂，強基，係咩料啊？喂，碎屍喎。嚇？碎屍啊？喂，男定女啊？未知啊。你係點樣發現碎屍㗎？我周時都喺啲垃圾度抄嘢㗎啦，點知呢次喺佢度一抄咧，哇，真係核突啊！唉，又一單碎屍案。喂，呢排咧好似興斬件咁啊，咩料啊？死者上身有乳房，手腕骨都好幼，好明顯係女性嚟。唔該，姐姐。權哥，喂，咩料啊？放咗大仲要 call 我翻嚟？碎屍夠大鑊味先，驚冇你勇哥撐住做唔掂啊！講嘢咩你？啊！喂，咪為咗個新伙計調佢嚟幫手嘅？我新紮師兄啊！誒，就係佢啊！係啊，你係新拍檔啊？你中意掂唔掂啊？唔好意思啊，Madam，我冇事啦。張大勇沙展，你嘅拍檔又跟你學嘢。周 Sir， 不過千祈咧就唔好好學唔學。照屍體嘅切口嚟睇，佢俾人分開7部分。搵勻晒，而家爭個頭同下體。冇頭即係冇養根啦，冇下體冇腹部，即係唔可以從婦科記錄追查身份。即是話咧，兇手咧就唔想俾人知道死者係邊個。呢個好明顯啦，因為死者10隻手指俾人齊根切斷，所以連指紋都冇埋。江 Sir 啊，咁點解唔成隻手掌切，係都要做隻手指切咁麻煩啫？呢個問題你不如捉個兇手翻嚟問下佢。我會，我一定會啊。咪嘈咗嚟做嘢啦。Yes, madam。你睇下，全部個切口都好岩殘，我估計係用菜刀啦，或者係木鋸做嘅。同埋好多切口咧都係來回鋸幾次先斷，所以啲骨同埋肉咧碎埋一堆。至於死亡嘅時間，我估計最少係3日以上，因為屍體開始發臭，而且嘔咗好多屍蟲添。我哋拎翻去嘅血液樣本咧，經過化驗之後，證實係同死者嘅血型相同。嗱，既然所有嘅碎屍都喺嗰邊發現，咁點解呢一邊零零舍舍會有血跡嘅咧？會唔會兇手想將屍體剩低嘅部分搬到第二個地方嘅時候，經過呢一度所留低血跡咧？啊，估唔到你人仔潺潺嘅咯喎，幾精嘅喎！咁多個手足，周圍抄下睇下有冇料。呢隻手指公咧喺嗰邊鐵絲網嗰度發現。咦？咁巧仲係右手嚟喎？除咗隻手指公之外，仲冇發現屍體嘅其他部分？冇啊。阿六啊，吐完指紋之後，即刻 send 個俾法醫官做化驗。好啊。辛苦晒咁多位手足，收隊。唔該晒喎。啊，我當咁耐差都未試過咁好彩嘅，通你真係咁好腳頭。我諗撞彩啫，係嘛 Come in。Madam，根據驗屍嘅資料，我哋已經將可能係死者嘅名單，有一人喺失蹤嘅範圍裏面收窄咗。目前懷疑係死者嘅親屬，又講出死者身體特徵係有3個家庭，全部都係睇到報紙而趕嚟。女下女，到底邊個咁冇陰功啊？搞到你死無全屍啊！唔好喊啦，喊到個心都亂晒，或者唔係阿女咧？媽，你唔好咁啊，或者唔係家姐咧，咁啊。Madam，指紋部嘅報告點啊？根據指紋確認，死者係33歲女護士李蜜芳。安排老公認屍啊！就有你啊，跟埋去，見慣大場面咧，以後咧就唔會咁失禮人。Yes, madam。放心，因為個屍體有好多個頭同埋下腹部分，所以喺認屍之前，我想去做一個心理準備。如果你得嘅話，我哋而家開始。方生，
你冷靜啲，慢慢再睇下。佢自己老婆唔使睇，我都知得清二楚啦。喺膊頭左邊一個胎記咖啡色嘅，下邊右邊以前面個針有一條3寸嘅疤。哇，乜咁齊人啊？啊，今日 DNA 報告翻喎，唔怪你江 Sir 都喺度啦。規矩上應該跟翻呢一 case 嘅。三字房係等等 Madam Line Two。OK， 唔該。喂，係啊係。哦，好啊，唔該你。法院報告出咗，證明隻手指公同其他碎屍咧係屬於兩個唔同嘅人。勇哥果然殺成，不愧係我哋 team 嘅神探。勇哥啊，我想睇睇你個腦啊，我唔知你點構造啊，咁難諗嘅嘢你都諗到嘅嚇，好嘢啊！其實我真係好多謝我契仔喺度玩緊模型，我先靈機一觸喺牛角尖度轉翻出嚟。砌多啲模型嘅。今次恭喜晒你個神探，識唔識啫？我係啊，我屋企大啫。江 Sir，我啲嘢唔係所有碎屍經過 DNA 化驗嘅咩？點會爭隻手指公㗎？其實兇手好聰明就真啦，佢哋用咗人性先入為主呢個觀念嘛，係嘛？嗱，當我哋第一次執到所有嘅碎肢翻嚟，都經過 DNA 嘅化驗啦，證明嚟自同一個屍體嘅。所以第二次當我哋執到嗰隻手指公翻嚟嘅時候，只要經過初步化驗，證明個血型係相同嘅話，大家就理所當然咁樣當佢係同一個屍體啦，係咪啊？呢點我承認我係疏忽咗嘅。其實呢啲疏忽咧都係人之常情嘅啫，好似我哋咁啊，都冇懷疑過佢啊。江 Sir，唔好擺喺心度啊。有啲事，我走先。拜拜，江 Sir。二仔果然醒喎，連人類心理學你都識啊！又冇咁講，我跟勇哥學嘢啫。Madam，我哋有個 sharp 醒嘅師兄，而家取咗個 sharp 醒嘅師弟嘞噃，係咪應該請飲茶咧？睇下地啊，少少成績咁開心。嗱，OK，嗱，而家條屍咧就唔係李文芳嘅，咁係邊個嘅？方俊傑，而家已經係兩條人命，我諗應該要時候講真話。點解你要殺死李文芳？我冇殺我老婆。阿芳死得好慘啊，Sir。之前你哋就諗住夾萬呃保險金，而家見啲錢到咗手之後，你想獨吞，於是殺咗佢係咪？你哋信我啦，我冇殺我老婆，我唔會殺我老婆，我好愛我老婆㗎。係啊，我同我老婆感情不嬲好唔好？自然佢知道咗出邊收埋 Daisy 之後，佢好嬲。佢黐埋醫生度，好似激我，我仲嬲。男人三妻四妾冇所謂，啲女人唔可以咁做噶嘛。所以就懷恨在心，殺死你老婆。冇啊！我真係冇殺阿芳㗎。我越妒忌，我就發覺我越愛阿芳。我知道阿芳好中意我。跟住我哋言歸於好，阿芳仲主動同個醫生分開，我哋諗住結束咗香港啲生意，移民去加拿大。嗰啲平靜嘅生活都唔知做乜嘢嘅，好似當黑咁。我間廠唔知搞成點，我冇大筆錢，幾乎要搞到破產咁滯。就係因為錢，所以你殺人係咪？我真係冇啊！意外，一切都似神推鬼拱咁嘅。嗰晚我喺廠做到好夜，阿芳夜班，我就接埋阿芳喺架車度，我就諗間廠係咪就咁樣就玩完？阿芳都冇出聲，突然間佢出聲啦。如果而家有筆錢就好啦，咩都唔使諗，即刻去加拿大。胡晴晴啊，點會有筆錢啊？講咁易咩？就算有錢啊，而家你都唔捨得走啦。咁講咩意思啊？點解我咩都唔知先得㗎？佢今日又打電話嚟啦，又你話叫我俾次機會你，我哋重新開始過㗎。做咩仲未同佢講分手㗎？
呢排飯廠啲嘢啊，煩到我頭出晒煙啦，邊得人唔會講分手啫？你係唔得閒，你話唔捨得啊？啊，你點講就點講啊，你中意點講點講啊？你而家咩態度啫？而家咩態度啊？仲同我講嘢？你幾時同我講分手啊？你好講咯喎，你呃完我一次，幾時啫？而家你我揸緊車啊！有人啊！慘啊，方！死啊！吓，方！喂，做咩啫你？扶佢醫院啦！唔喐佢，唔喐得佢住嘅，唔好喐佢啦！報警啦，方！方啊！唔好嘈啦！唔好搞啦，扶佢醫院啦，一係死咗。死咯！搞到咁大單啊！方啊，我哋車死人啊，點算啊？吓，方！請仲俾人見到，俾人埋山算咯。我唔得噶。得噶，快啲啊！快啲，俾人見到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，幫手啊！快啲啦！唉，死啦，都唔知會唔會有事添㗎。方啊，頭先有冇人見到㗎？唔好自己嚇自己啦。唉，呢排真係黑仔啊！間廠已經搞到我咧周身唔得掂啊，仲無情情車死埋人添。老公啊，我頭先見到個女仔張捐血卡，原來血型同我一樣都係 B 型。B 型係點啊 ？B 型人都死咗都救唔返㗎啦。我救唔返佢啫，但係佢可以救返我哋。嗱，我而家等住大筆錢要用啊嘛，你啱啱幫我買人壽保險嘅，如果我死咗，我可以 claim 翻保險金咯。咁要你真係死咗先有賠㗎，點搞啊？咁梗係唔係我死啦！嗱，頭先個女仔無論年齡同身材同我都差唔多，我哋可以攞佢條屍，跟住當係我去呃保險公司咪得咯？得唔得啊？得㗎，真係得？得㗎，唔好講咁多啦，趁未有人發覺咧，我翻去抬翻人屍翻嚟先啦。哦。跟住我哋將條屍運到去我朋友雕空嘅村屋度，原來阿方要肢解，就喺西貢嘅村屋度。我哋為咗要隱藏死者嘅身份，將死者嘅頭鋸咗落嚟。阿方跟手術室跟咗好耐。佢鋸嗰時候，佢好鎮定，佢唔驚。之後阿方佢發覺自己睇過婦科手術，佢就將死者嘅下腹都鋸埋，然後斬咗10隻手指，驚人認得出死者嘅指紋。跟住我哋就肢解屍體，做到好似一般碎屍案咁。阿方佢諗一定要留低啲嘢，俾人覺得呢條屍體係佢喎。老公，我已經決定咗，我哋重新開始噶啦，以後睇你啦。老婆，我哋故意揾一笪
比較人多出入嘅地方，將啲碎屍抌喺嗰度，然後特登留低攤血，引你哋揾到佢哋手指，以為兇手棄屍嘅時候匆忙留低。咁而家死者嘅人頭同埋下腹嘅部分，你係抌咗喺邊度？喺我朋友村屋後邊嘅草地度。阿 Sir， 揾到啦！我哋已經證實咗死者嘅身份，佢叫做陳彩玲，28歲。佢致命嘅原因係因為頭部受過猛烈嘅撞擊，引致頭骨爆裂而死，同方小傑所俾嘅口供係完全吻合。由於死者嘅全家全部移民咗去外國，得佢一個人喺香港度，所以冇人報案。 OK，咁盡快聯絡佢外國嘅屋企人據你認屍。